啊，好無辜，都唔係。俾錢㗎，屌你咩冇所謂啊！直球要俾錢㗎，仆街！嚇？可以鬧多兩句啊？係可以㗎。係咯。佢已經出咗最後一手啦。哎呀死啦！我唔出得佢踢。我真係㗎，你紅咗啦，點都。哎呀，我點想整咗？點想變咗唔得？屌你老味臭閪佬！攞得你攞得有踢。冇嘈啊！紅牌啊！我知心啦喂。冇嘈啊！轉晒。收喎。翻衫喎，翻衫。係啊，係咪？喂，夾咗啦喂！屌你咁你都係第一句半超嚟俾人哋講紅牌出場嘅後備球員啦！主場我都攞紅牌啊，勁！係，sorry，唔好意思，我攞嘢啫，唔好意思。唉，係啊，我派你啊！球迷可以係嘛？係咯。真係喎！大腳睇真，我唔識㗎。哇！真係喎，邊拍你啊？好，多波先，我哋咁快，上住，好，10分鐘間幫埋，邊位頭，好，呢個有得揀。跳，中間啦！係啊，佢懶係有威，封啲球員。話俾你聽點解？咁都攞唔到。10分鐘間。佢老人家跑唔出救命嘅。哎呀〜